好，今日咧同大家介紹最新嘅樂器點樣整 pizza 㗎。咁啊唔係啦，樂器嚟整 pizza。呢個嗱呢個犀利啊敲擊樂，跟住呢個就整 pizza 嗰個板，跟住就 flip 轉上去係咪咧？好硬。但唔係喎，我哋見到我哋呢位陳醫生不嬲唔係整 pizza 嘅喎。醫生你有兼職？係嘛，醫生？冇嘅，早晨。冇嘅。Ronnie 早晨，Ronnie。今日咧我就記得，如果我仲有記憶嘅話，長洲妹妹洗啲嘅，我諗就話係講開拗柴嘅。咁啊呢一個咧。其實係咩嚟嘅？呢個咩物體嚟嘅咧？嗱呢個咧其實咧可以一個 instrument 就 for 幾個 user。主要咧呢個咧叫做 balance board 或者 walker board。平衡板同埋呢個或者係走路板。壓板。壓板啊，壓板。壓板係啦。係啦，咁啊呢個壓板咁樣就其實最主要嘅用途做咩咧？主要咧其實咧就當我哋有個拗柴嘅時候咧，好多時咧我哋會失去咗個平衡感。OK，咁講個唔係單止係一個拗柴嘅情況，甚至乎話我哋個腳踭唔舒服，我哋膝頭哥唔舒服，我哋肩唔舒服，我哋背脊唔舒服咧，都係會有呢個情況出現。咁首先呢個嘢，咁我哋要點樣做先可以即係練翻個平衡咁樣係咪？練翻個平衡感，個平衡感邊度嚟嘅咧？喺個腦嗰度嚟。哦，真係啊！係啊，所以咧就係話個平衡感當然咧就係話佢練翻呢一度，所以咧其實做呢個運動咧就唔係話需要太耐時間嘅，一般嚟講咧5分鐘都已經足夠嘅。即係每一日做。其實你係 train 翻個腦。係啦，點樣去學翻個平衡嘅感覺翻嚟？咁所以你唔會整親。咁我哋不如試下，就將佢即係擺喺個波喺呢兩邊。係啦，嗱呢個其中一個 design 啦，咁其實好多 design 嘅。係啦，咁呢個其中一樣嘢。咁啊，我今日大家見到。租個示範啊？你試先啦，又得。係啦，咁啊擺一個喺側邊。大家睇到我個人咧，好中意色彩嘅。就擺兩邊係嘛？係啦，擺兩邊。咁啊，如果可以用個大啲嘅波，就可以擺中間咁樣樣啦。嗱，anyway，好啦，你企得小心啲。係咯，冇問題啊，佢咪踩得上去咯。佢冇事啦。執埋邊。好啦，咁啊嗱，你而家啱啱喺正中間啦 ，OK。咁我想咧，首先咧就係話你要攞到兩邊嗰個 end range 先 ，OK。咁所以熬下兩邊先。係啦。即係呢個最多。係啦，嗰個 motion 係啦，係啦，呢個會唔會另外一次拗柴嘅發生㗎？係咯，會嘅，所以小心啲做咯，咁樣樣係啦。嗱，當你慣咗之後咧，就可以嘗試中間 balance。哇，咁係好明顯佢係一個成日拗柴嘅人啊。唔係，我成日都 balance 到嘅。定係人生都係 balance 唔到。好啦，再企翻好先平衡力啦。 OK。嗱，你啱啱好一半到啦 ，OK。去到一半。係啦。OK。OK。咁咧你就嘗試去攞到 end range 嘅時候咧，就嘗試 balance 喺中間。OK， not too bad。OK。即係要喺翻中間。係啦。用個腦，即係我頭先同你講，你話係用個。係。佢望唔望佢好啲咧？其實冇所謂嘅係咪？所以5分鐘就做 maximum。哦，即係咁樣，其實都幾攰㗎嚇。即係呢樣，即係其實佢要利用埋個腰。其實你成個 body 都用晒。係。咁呢個就對嗰個即係話啲人拗柴咗隻腳。係啦，係一個 rehab，係一個復原期嘅運動。哦，即係啲 rehab 嚟嘅。係啦，嗱好啦，做到咁上下之後咧，我就想你轉啦，轉咧轉幾多？轉45度。45度咁樣。係啦，跟住再做啦。哦，即係又用唔同嘅 angle 嘅腳，即係盡量唔好俾塊板喺 either end 掂到個地下。你開始嗰時需要咧去習慣到究竟個 end range 喺邊度。咁所以譬如話，我會一睇我就知道我扁平足啦，隻襪咁貼。好多時咧 patient 咧可能未必去知道兩隻 catfish 喺個或者咧佢有幾穩，咁所以咧佢俾個 corner 裏邊企咧就會安全啲。即係佢呢個 angle 真係犀利啊！咁佢企咧，佢其實應該隻腳咧係向外啲啊，定係向內啲㗎？向外啲嘅話咧，佢會容易啲 balance；如果向內嘅話咧，就難啲 balance。好啦，再轉啦，再轉到45度啦。轉喺呢邊。冇錯啦，係啦。咁你係唔同嘅 angle 嘅 plane。係喎，咁就要玩第啲嘢。係啦。即係用第度地用腳嘅另外個力。捉個 feel， 你轉咗。佢因為你要用腳嘅唔同嗰個底個骨啦，同埋個腰都有影響喎。係啦。咁啊，當然個腦冇影響，因為我冇。係啦。完全同個腦冇關。咁你唔需要做咯。咁呢個最 early 嘅 stage。哎呀，咁樣。呢個最 early 嘅 stage。咁啊點樣再去幫到佢再譬如話再 challenge 啲咧？阿 Jo 你使眯埋對眼。OK。再做啦。可能我眯埋眼。陳醫生，我係咪唔應該坐喺度？佢眯埋眼喎。我眯埋眼就冇事啦，反而仲好啲。係啦，嗱，因為我哋個 proprioception 個 sense of balance 係靠兩樣嘢去感覺到嘅，一樣咧就係我哋身體嘅感覺，而第二樣嘢就係我個 vision。哦，即係如果眯埋咗眼之後，反而個人就會失咗個重心。應該就係話再多啲 challenge，因為咧你淨係靠嗰個感覺，而係冇咗個 vision。咁所以咧通常咧就係話我哋開始做嘅時候就會話兩隻腳啦，踩晒落個板度啦 ，OK， 轉個圈 ，OK， 咁之後咧再 balance 咧就係咧
眯埋對眼做同樣嘅嘢咁樣。眯埋對眼做人咧都一樣㗎啦。咁再譬如再翻師咧，就可能話先高闊啦咁樣樣。我成日我想冚佢。有準備㗎，其實我你唔好當我傻。OK，呢個其實我想話咧，真係其實我冇做過呢個之前，反而係類似嘅就嗰啲好似人哋平時嗰啲做運動啲有戲裏邊嗰啲咧，呢一個咧原來係真係利用到，即係練翻。你講個 rehab， 我諗即係我雖然我冇拗柴過，用呢個真係我相信係好，即係會係好大幫助。係啦。咁係咪一定要有呢一類咁樣嘅板啊 balance board 先做到咧？冇啦，好多時就係因為通常呢啲 instrument 咧都係喺醫生嗰度先至會有啦。咁冇嘅情況底下咧，我哋屋企咧可能就未必做得到呢個類似嘅。咁但係我哋屋企如果冇任何 instrument 嘅情況，可以點樣做咧？咁樣我哋可以嘗試去單腳企。都係平衡，你試下啦。平衡。但係著高踭鞋咧就唔應該單腳企嘅，老老實實。係啦 ，and 係又會辛苦啲啦，咁樣講。好啦，跟住就練時間咯，練時間啦 ，and 再眯埋眼。再眯埋眼啦，單腳做人，隻眼開隻眼閉啊！咁啊，試一隻腳之後試另外一隻腳啦，咁。試兩隻腳。我平衡啦。兩隻腳離開地啊！你就驚我到時。不過我覺得呢個平衡都並不係易事嚟嘅，真係，因為你如果你話好似你即係平時啲人可以周圍咁樣嘛，你用埋手呢個就純粹係用隻腳去，所以唔覺得你話集中個 rehab 喺隻腳嗰度。我睇佢都好似唔係易咯。兩個 plan 嘅啫，咁譬如可以換個波喺中間嘅話咧，咁變咗360度㗎啦。咁所以呢個就係即係得一個波喺中間，一個波啊！咁係咪難啲㗎啦？會係難啲，要個大少少幫佢試下呢個得唔得？呢個都幾困難，我覺得。係啦，係啦。拎翻呢個先，呢個就係個重心啦。呢個就係平衡。睇下係咪難啲啊？做咁咧嘗試。乜嘢對我都？嗰個 range 好似大嘅。係啦，呢個就360度咯。係咯。突然間見我條褲跌咗落嚟，因為鬆得滯。誒唔好啊！係啦，唔好跌落嚟。唔得喎。要平個板未嚟過地。咩味啊？1秒啊！同埋佢唔係一定要成日離開地噶嘛，佢係最主要係想你即係令到隻腳好多。要小心。又想冚我啦！每一次都係做唔得，就呢個幾好嘅。如果你對於嗰個老公啊、老婆唔滿意啊，同伴咁咪最緊要企開啲，唔好企喺佢隔離。咁啊，多謝晒 Ronnie 咧，帶咗一個咁rehab 咁好。好啦，呢個時候係我襲擊佢嘅時候，我哋去廣告先。多謝晒 Ronnie。唔該晒 Ronnie。